我以前咧就係做記者嘅，咁但係咧因為記者其實係一件幾 depress 嘅工啦，即係你每一日打份報紙都係一啲唔好嘅新聞啦。嗰陣時發生嘅嘢，如果大家嘅理念都係相同嘅話，大家都會有相同嘅感覺，就係大家可能覺得我有一份好可惜嘅一個咁受歡迎嘅媒體冇咗，咁而大家可能同樣支持嘅一啲嘢，亦都突然之間冇咗，咁所以就呢個就係個失落嘅地方。你英國嘅話，你好難 exactly 將香港做生意嗰啲方式去帶翻落去喺度做生意方式，所以我覺得係最重要係個社區接唔接受你有呢個群體，而唔係因為我哋唔係呢個唔係我哋主場。可以玩搏擊，可以打麻將。其實我就有張 bench 喺我邊，而家收咗喺張台。做傳媒當然佢有個作用啦，即係譬如你英國，咁英國做 BBC， 佢咪會令到個社會係一個相對中立嘅聲音，咁所以媒體一定有佢嘅價值。但嚟到英國之後，係咪已經完全冇諗過同媒體再上扯上咩關係？我覺得作為一個曾經喺香港或者喺美國做過媒體嘅人，要到嚟英國咧係做媒體咧係有啲困難嘅。咁就算做中文媒體咧，始終媒體係一個燒錢嘅行業。咁就算你而家英國有超過有 six figures 嘅香港人喺度住，但係你唔可以令到啲 six figures 嘅人都會願意課金支持你個媒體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好難營運到咯。咁所以除非你係一個 local 媒體做啦，即係咁當然嘅大前提就係你好熟悉 local 發生嘅事，你好容易去融入到 local 傾嘅話題，你好知道呢度嘅政局，好知道呢度所有嘅民生問題啦。咁對於我哋呢啲唔係喺英國出世或者成長嘅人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唔係咁容易嘅事。做咗一段時間嘅記者之後咧，我其實會覺得其實我哋可以用其他唔同嘅方式去改變人嘅想法，或者係改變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。我有個鋪頭，有個 coffee shop， 其實我就係可以同大家一齊交流，而我又知道顧客入到嚟嘅時候，佢哋嘅咩感受，有啲咩想法。我覺得我仍然係做一個同媒體或甚至乎係 communication 有關嘅嘢，咁但係嗰個方式唔同咗咯，或者一個單向 communication 變成一個雙向 communication 咯。我覺得咖啡就係因為咁有趣，咁所以係一個好容易就令到大家開啟對話嘅一個機會咯。咁當然我喺香港出世，香港長大，跟住去咗美國做嘢，然之後嚟英國。咁對我嚟講喺唔同地方你只要揾到一個係自己中意嘅空間咧，就已經係可以做一個屋企。咁而屋企入邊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感受，你可以有開心，你可以有唔開心，你可以有自己嘅時間，都有朋友嘅時間。我希望營造一個同樣屋企嘅感覺，咁所以就叫做屋企啦。大台對於我嚟講就係大家坐低傾偈，好似你亞洲人翻屋企有張圓台喺中間一樣啦。坐低好 chill 咁，可能聽我解釋下我哋嘅理念係啲乜嘢，跟住或者就算係陌生人坐低飲咖啡，佢哋都可以互相傾偈啊。但係咖啡其實可以有好多 conversation 可以產生到咯。咁所以我希望亦都可以透過我嘅設計嘅理念，而令到啲人入到嚟飲咖啡，亦都可以同人傾偈做交流。我知道你喺嚟到英國之後咧，係做好多份咖啡相關工作。你個 journey 係點樣咧？係咪專登嘅咧？其實我係專登嘅，係啦，我計劃，因為我一直都好想喺英國開一個咁樣嘅空間，即係屋企。簡單啲咁講，就係等大家可以聚腳。咁但係你要點樣 engage 到 local 咧？咁我覺得係需要工具。如果工具就係咖啡，我嚟到第一份工就係一啲好普通嘅 coffee shop 度做 part time 啦。咁然之後做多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就去咗Square Mile 做。Square Mile 係一間英國一間好出名嘅精品咖啡嘅炒豆廠。咁我呢邊做咗2-3年。咁你叫做可以話由低做起啦，由包豆又開始去搬貨，一路做，學咗好多唔同嘅 skills 喺 Square Mile。咁就自己炒豆。咁我就係自己喺屋企炒豆嘅開始。炒緊豆嘅同時咧，我哋就去咗一間新嘅 coffee shop 做。我想去學一學喺英國開鋪需要一啲咩技巧，或者有啲咩嘅牌照。
就 exactly 係 coffee shop 有啲咩機要 set up 啊 ，set up 嘅過程係點啊，咁就學咗呢啲嘢。最尾嗰個 step 就係我自己開鋪，咁啊上年11月就開咗間鋪。都真係冇捷徑喎。係冇捷徑，因為我覺得有兩種方法嘅。可以攞一嚿絕對冇錯，你可以攞嚿錢出嚟去請人幫你做晒所有嘅嘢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想每一個環節我自己都要知道，咁我可以 make sure quality 係俾到客人係唔會失望。咁呢個就我哋嘅 coffee flight， 就係佢可以試晒我哋自己炒嘅豆。咁啊，呢杯就係 black coffee 啦，亦都係 filter roast 嘅，即係 light roast 嘅咖啡，咁都係哥倫比亞嗰隻啦。咁變咗兩杯咧，其實係一個 single shot 嘅 espresso 同埋一個 single shot 嘅 mini flat white， 咁就係我哋巴西嘅 natural 豆。咁佢就比較酸，咁同本身巴西豆比較偏堅果味咧係好唔一樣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我覺得開鋪嗰個難處係我 so far 從來都未遇過咁難嘅，因為始終你好多嘢都要自己去 take care，有好多小嘅 details 啊，又會好多人嚟揾你啦，有你需要做好多 customer relationships 啦，即係呢啲係你打工係唔需要面對嘅問題咯。但係佢嘅開心嘅地方就係你會認識咗好多唔同嘅人啦，因為我有好多住喺 local 嘅朋友都會，就算我哋開咗一個月都未夠，已經有好多人翻嚟2次3次，佢哋純粹係好treasure 一個人嘅關係，而唔係 treasure 嗰杯咖啡咯。咁所以呢個係我而家 so far 最大嘅成功感。而家我係一腳踢經營呢個 coffee shop， 咁我通常我星期一我就會炒豆，咁啊星期二就係唯一一個休息日，咁然之後星期三至星期日咧我就喺度開鋪，咁啊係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嚟，因為你需要全程投入去你自己做嘅嘢咯，就好似你打工，我無論我翻工有幾 commit 嗰份工，或者我幾懶都好，我都會準時出糧俾你，你都最低限度有個 minimum wage， 但係你如果而家係冇 minimum wage， 係啦，咁所以你會諗遠啲咯，自己做生意就會，可能你會諗呢個 relationship， 我都係 satisfy 嘅而家自己 achieve 到嘅嘢。開咗大概1個月啦，有冇啲咩客人係令你特別印象深刻嘅咧？其實都好多客人令我特別印象深刻嘅。咁其中一個就係一個玻利維亞嘅妹妹。咁其實佢都唔係算妹妹㗎啦，佢係一個大學畢業啱啱畢業生啦。咁佢嗰陣時應該20幾歲啦，細你一半。我都好細嘅咋。我開鋪嘅第一個星期，佢就入咗嚟介紹自己。咁就我媽咪咧就喺個 market 入邊咧有一個檔係賣南美洲嘅利樂超市嘅一個鋪頭啦。之後咧佢話：其實我嫲嫲咧都喺呢個市場度開餐廳嘅。咁咧，但佢間餐廳咧就係因為佢唔識講英文啦，佢70幾歲。咁佢個鋪頭咧就係得一個國家嘅，即係玻利維亞國旗，同埋呢一個係西班牙文嘅 menu。咁基本上咧，淨係得 local 先會識得去嗰個地方，或者係佢哋嗰啲人先會識得去。咁我就好好奇點解佢會喺呢個 market 啦。咁佢就同我講就話：我係翻嚟咧就幫我阿媽同埋幫我個嫲去做佢哋嘅 online shop。我想幫佢哋去建立佢哋嘅網上嘅生意，甚至乎係整翻一個英文嘅 menu 啊喺個餐廳度，或者係希望大家會唔係淨係得南美洲嘅人都會知道呢個地方，就會嚟試玻利維亞菜。咁啊，呢個其中一個比較深刻嘅經驗，因為我覺得喺呢一種嘅人情味咧，其實而家已經好難揾到嘅。即係你一個 market 入邊可以見到3代同堂，而且就算喺香港都唔會有呢啲事發生。咁啊，我覺得係都幾觸動到我其中一件事啦。呢個 market 我覺得係重慶大廈啦。啲人入到個重慶大廈嘅時候就覺得，哇，點解有咁神奇嘅一個咖啡店喺度咧？而同嗰個市場成個氣氛都好唔一樣。呢個 market 其實最出名嘅咧就係後邊嘅嗰一間食墨西哥 tacos 嘅叫 Guacamole 嘅餐廳。每一個週末嘅晏晝開始咧，呢度就會排滿人，就會排隊食 tacos。咁佢基本上係英國其中一間最好食嘅墨西哥餐廳啦。呢間係秘魯餐廳，咁佢哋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廚房啦，就係2公婆喺度煮餸，就係煮得好 authentic 嘅秘魯菜。咁我哋食過好多次，我都覺得非常之好食。呢度仲有玻利維亞啦，同埋哥倫比亞菜啦。咁譬如呢間玻利維亞咧，就係我啱啱講70幾歲嘅嫲嫲自己開，我唔知佢今日有冇翻工啊。Hello. This is my friend, so amigo. Hello. 呢間就係哥倫比亞嘅餐廳，佢仲有好多 empanada。呢個 market 真係好聯合國，因為譬如你而家後邊呢一個鋪頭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剛果嘅女士開，咁就係但佢喺法國出世同埋長大，所以就做好多法式嘅麵包啊、三文治啊咁。呢度
嘅唯一亞洲代表。我係唯一亞洲代表，冇錯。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非洲同埋南美洲嘅一個市集，咁所以我開鋪嘅時候都好奇怪啊，點解你會喺度開鋪咧？咁啊，擔心咧，因為其實講真，喺一個咁冇你嘅文化嘅地方度開始呢一個 business。我對於生意咧係其實冇擔心嘅，可能有好多香港人覺得嘅安全啊，成嗰啲我都冇擔心，因為始終我喺紐約住咗一段時間，咁紐約都係一個好多元文化嘅地方，我都好習慣同唔同種族嘅一齊住。反而我喺度做嘢係好安心，因為大家都係新移民，咁所以大家都好好 take care 大家咯。Hickam 係一個比較 young 嘅社區啦，咁我就會想帶一啲亞洲口味入嚟嘅時候，但係你都唔會係話好香港，因為如果你話你咖啡，未必真係會襯到菠蘿包或者叉燒包咯。咁所以我就有一啲我自己試過嘅，因為譬如呢個係黑芝麻嘅瑞士卷啦，亦都有個Madeleine 啦，咁但係就係 Rose and Raspberry 或者 Citrus 嘅味道。咁呢兩個咧都係來自兩個唔同嘅香港嘅 supplier， 一個咧都係其實兩個都係附近，一個就係喺 Greenwich， 一個就係 Woolwich。佢哋而家 so far 可能冇鋪頭，或者佢哋未有一個門面可以俾佢展示佢嘅產品。咁我想佢哋喺我哋鋪頭度亦都 showcase 俾我嘅客人知道，我哋其實有一班香港人好努力咁樣做緊好多好出色嘅嘢。呢兩個就我上年去台灣同埋去泰國嘅時候，自己喺農場買翻嚟炒嘅豆嚟嘅。咁啊，譬如電飯煲呢個，大家都睇得出係大同電鍋啦。咁大同電鍋就係台灣最普遍嘅一個電飯煲。咁啊，我哋喺阿里山買咗幾十 K 嘅豆翻嚟，咁就自己拎翻嚟英國炒啦。泰國我就直都去到一啲農場去清邁，咁就去直接去認識當地嘅農夫同埋喺佢哋農場買豆咯。咁啊，呢兩隻我覺得喺英國都係比較難見到嘅豆。咁我好想將一啲咁樣亞洲嘅產地帶到嚟英國，等英國嘅人知道我有台灣呢個地方。台灣唔係淨係茶，係會有咖啡嘅。咁而泰國亦都唔係淨係陽光與海灘，都有咖啡。咁而家質素都唔差嘅。咁所以呢個係我開店一路以嚟想做嘅嘢。即係香港人嚟到英國生活，而你亦都係第一批嚟到英國生活嘅 BNO 啦。你覺得而家嗰個發展咧，香港人無論生意、生活、經濟，有冇啲咩睇法？可能今年香港人嗰個主題叫 settle， 即係我大家終於已經攞到嗰個居留身份啦，即係過咗4年或者5年，跟住出年就真係正式成為英國人啦。咁我覺得我亦都會相信會越嚟越多好似我咁樣嘅人喺度攞到經驗，然之後就會自己開鋪去開始。真係帶一啲我哋本身香港嘅元素喺呢個地方咯，係可能我哋已經沉澱咗一段時間，知道自己個定位係啲乜嘢。可能我想參與社區活動，可能我想參與政治。咁我覺得嚟緊呢幾年嘅話，都會有多啲佢可能本質係香港人，但係會做一啲英國 local 都會中意做嘅嘢嘅事情發生。呢個係你第2人生啦，滿意嘛？so far？滿意，咁唔滿意我就唔開鋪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開咗先。係啊，咁啲人又中意我啲咖啡喎，咁又翻嚟會買咖啡，咁你好滿足㗎。咁揾唔揾到錢真係其次啊。咁當然我需要出糧俾自己啦，出糧俾屋企啦。咁但係都係要俾啲耐性啦，始終都係1個月啫。頭先你提到咗話 ILR 同埋可能之後會成為英國公民啦。身份認同上面，你覺得你將來會係咩？佢一定會係香港人嘅，唔會話覺得自己攞咗英國國籍之後就唔係香港人嘅，因為我哋喺一個香港人嘅文化長大，即係我哋細個受嘅教育，我哋身邊圍繞我哋嘅人全部都係香港文化。我覺得我哋喺英國嘅香港人，我個定位會係話，我哋想將一啲正面嘅一啲我哋嘅經驗或者係亞洲嘅influence 帶嚟英國，等佢哋去認識我哋亞洲文化。但係我哋唔會用一個去 educate 佢哋嘅方式去做咯，因為我哋作為一個新移民，我哋亦都唔希望，就算我哋本身住嘅地方有人去改變我哋文化，咁設身處地，我哋都會知道英國人唔會想我哋改變佢文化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譬如用咖啡去包裝，然之後去介紹俾你聽，原來亞洲嘅咖啡文化係咁樣，香港嘅咖啡文化係咁樣嘅，或者香港歷史係咁樣嘅，咁佢就會容易啲接受呢樣嘢，而唔係話好似我要夾硬逼你唔再飲呢個 espresso 而係飲手沖咖啡。